咧就教大家整呢一個嘅超好拉狗水啦。咁佢咧就係好篤啦，係勁好篤嘅，同埋佢係好好拉嘅，係勁好拉啦。咁咧材料咧就係唔需黏土同埋白膠漿啦。咁我哋係攞佢我呢個係啱啱整出嚟，所以咧就會有少少黐手啦。咁我而家就係將佢擺落個兜度先。咁咧我而家就擺落去個兜度。咁咧而家咧我咧就介紹翻材料啦。咁材料咧就有呢一個嘅硼砂啦。硼砂，咁硼砂咧就有兩種啦，一種咧就係食得嘅，一種咧就係清潔劑嚟嘅。咁咧，仲有適量嘅水啦，膠水啦，咁就係唔需要買太貴嗰啲嘅。咁咧，我咧就係用呢一個牌子，好似唔知咩牌子，我係用呢個。咁就唔需要用太貴。跟住咧個細嘅兜啦，咁就係用嚟攪硼砂啦。咁我係個底咧係仲有少少硼砂，因為啱啱整完。跟住一個兜啦。咁我今次都係會整綠色啦，所以我係有呢一個嘅洗面奶，5蚊雞嘅啫，好平。仲有呢個顏料啦，咁就係今次整綠色，所以我咧就係綠色嘅顏料啦。咁咧，而家就開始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攞翻個硼砂出嚟，之後我哋而家要攪硼砂，就係筆咁多啦，個兜度先。跟住再加啲水，個水。咁咧就攪翻勻佢啦。咁我攪勻咗之後俾大家睇。咁咧而家咧就係攪勻咗個硼砂水啦。咁首先，咁我哋而家就要攞翻個兜出嚟，仲有一個攪拌棒，介紹。咁跟住後咧，我哋咧就係要擠膠水。膠水嘅份量睇你要整幾大嚿啦。而家又話得罪到分種，唉，咁唔係魷魚快啲食啊！你個快溫翻咗嚟啦，係咪啊？你唔係話操控翻工嘅咩？你老婆？加咗水啦。咁你而家咧就擠完呢一個嘅膠水，咁我就係成支膠水都用晒。咁咧就係落翻個落翻個水先。咁因為我想整水啲啦，所以我就落多啲嘅水。就攪翻勻佢啦。咩咁臭啊？點解你搞啲啊？唔係啊。嚇？唔係啊。哦，依家臭味啊！馬卡啊！咁而家係攪勻咗之後，咧就係落翻嗰個嘅洗面奶。馬卡都加翻椒鹽啦，洗面奶啦。咁我頭先嗰個就係擠太多水。嗰度吸入嚟下翻人哋燒柴咁樣。係啊，下翻人哋燒柴。咁我擠咁多啦，咁多度，唔知會唔會太多，擠太少。咁
咁咧而家就係、你見到佢咁樣，而家咧就係、啲洗面奶同埋啲水係仲未混合埋一齊啦。咁就係要溝到佢哋唔會好似咁樣而家咧有一粒粒咁啦。咁搞完之後俾大家睇。真好咧，捱得喎。咁咧我而家咧就攪勻咗啦。咁咧就而家就落翻個顏料先。佢呢個老婆都好難睇㗎，睇個樣啊！之前即係介紹呢個老婆俾佢。我洗面奶好似落得唔夠多。有得睇啊嘛！咁我而家落多啲洗面奶。嗰條女我一眼睇上我話：有你有唔理佢。嗰個又係有細路仔嘅，但嗰個係客㗎，我話點啲邊度咁可以呢啲有唔理，唔信我講。啲啊！嗰啲用扮靚㗎，好咩都講啲嘢，睇上去都有七八十。咁而家落咗咁多，咁我攪勻咗之後再俾大家睇啦。咁你而家咧就攪勻咗啦，見到佢有少絲嘅。跟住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落翻呢個嘅糖沙水。咁咧，佢係已經開始起膠啦。咁咧，你會覺得佢係有阻力咧，就係證明你成功咗㗎。跟住就落多啲嘅糖沙水，糖沙水。即係太陽曬啫嘛。你而家都唔係唔乾㗎。肉都熟啲啦，咁我整完之後俾大家睇。咁咧而家咧就係整好咗㗎啦，一個嘅超拉果水。好臭，唔知點解。咁咧，呢一個嘅超拉果水咧就係整好咗㗎啦，但係佢係有少少黐手，因為係啱啱整出嚟啦。咁我呢嚿超拉果水咧係唔需要白膠醬嘅。咁佢特別嘅地方就係加咗呢一個嘅洗面奶嘅啫。咁我洗面奶咧就係喺大陸買嘅，5蚊加一支嘅啫，咁就係唔需要買太貴嗰啲啦。咁咧而家係已經係勁好拉嘅，呢嚿勁好拉嘅果水，超拉果水，同埋佢係好好篤嘅。咁你係睇得出佢係勁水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係將頭先整嗰嚿咧，就係溝埋一齊。溝埋一齊喎。咁而家咧就係勁大嚿嘅超拉果水。咁咧，我咧就係、下一段片，可能下一段咧就會教大家整，教大家整嗰個嘅泡泡膠啦。跟住，同埋我就會拍一段片咧，就係做一個小實驗啦，就係當我哋飲咗牛奶同埋檸檬茶兩個即係飲嗰陣時，一齊飲嗰陣時會發生啲咩啦？咁就係小實驗嘅。
OK，咁咧而家就係整好咗呢一個嘅超辣狗水，勁好啦，勁水勁好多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俾一個 like 我啦，拜拜。